詩篇58篇第10節，義人見仇敵遭報就歡喜，要在惡人的血中洗腳。嗱，呢一節經文咧就特別講到咧，即係義人喺佢所睇到嘅呢啲仇敵咧。嗱，大家注意咧，喺和合本嗰度個仇敵有點幾點咧？即係話原文裏邊係冇仇敵呢個字，係翻譯嘅時候加上去。咁但係咧喺呢度其實係隱藏咗有呢個仇敵嘅意思喎。咁因為呢度咧佢話義人見到遭呢個報應啊，咁啊邊個遭呢啲嘅報應咧？咁啊所以咧其實就係隱藏咗係嗰啲嘅惡人，嗰啲嘅仇敵，佢哋遭到報應喎。咁啊所以咧帶嚟嘅結果係咩咧？佢哋就歡喜啊，即係惡有惡報啦。咁啊若然不報就時辰未到。咁依家咧就真係時辰到咯喎。所以咧義人對比嗰啲嘅惡人，就睇到呢啲嘅惡人就遭遇呢啲嘅報應，所以佢哋就歡喜啦。咁啊但係咧後邊嗰度咧就比較係我哋喺依家嘅處境咧唔容易去接受嘅喎，因為呢度咧講到係要在惡人的血中洗腳。嗱，咁你睇起上嚟咧就好似真係好血腥咁喎。咁即係大衛佢本身都係一個嘅勇士，一個戰士。咁打仗被難免咧就係會流血嚇。咁所以呢度咧就講到咧要在惡人的血中洗腳。咁所以咧其實呢個惡人咧就差唔多係隱藏咗喺上邊嗰度啊。義人其實就見到呢啲嘅惡人，佢哋遭遇呢個報應。唔單止咁喎，甚至乎要喺惡人的血中，即係呢啲嘅惡人，佢哋流血，或者係佢哋嘅生命，都係因為咁樣嘅流血而冇咗。同埋呢啲血咧，你睇咧唔係一兩滴血喎，甚至乎係可以用嚟咧去洗腳嘅喎。咁即係一個好誇張嘅，用一個誇張嘅手法，就去比喻到咧義人喺惡人裏邊咧，即係得勝，佢哋嘅生命都係遭到呢個嘅報應。咁所以咧，大衛其實佢用嗰啲字眼啊，我哋喺呢篇詩篇咧，即係睇到佢用好多唔同嘅字眼，係令人哋有陣時係意想不到。咁我哋今日，我哋都係因信稱義，成為一個嘅義人。我哋因為信神啊嘛。咁喺我哋面對有啲唔公義啊，有啲嘅惡人啊，咁我哋唔需要自己好似心懷不平，我哋仰望神，佢哋呢啲嘅惡人係會有佢嘅報應。親愛天父，我哋喺你嘅面前，真係需要有陣時要等候，亦都需要有個信念，惡人係會得到嘅報應。你係公義嘅主，求主你保守我哋心思意念，讓我哋能夠靠主得勝，榮耀主名，祈禱奉主名求，阿門。